仲有呢個揼埋啲葱去，有人喜歡食，有人唔喜歡食，我哋都喜歡食嘅。佢多唔多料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魚骨。哦，呢個係瘦肉。我知嘅，夾角先啦，係豆沙包啊，豆沙哦，果啊，果啊，好鬆埋嚟嘅，呢個就叫做香芋四寶雞雜。咁但係我見到好多嗰個柳嘅，嗰個蟹柳嘅。早晨啊，而家嚟到朝頭早8點半啊，琴晚瞓得非常之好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食早餐。咁啊喺小欖鎮呢度周圍行下逛下咁嘅。咁啊去食早餐嘅地方咧，食腸粉啊嚇，8分鐘車程，要揸車去嘅。原來呢度就係櫻花嶺。夜晚好旺嘅。係咯，我尋晚摘到又係咩櫻花嶺。嗱都幾現代化呢個小欖鎮嚟嘅，呢度係。即係唔係話好鄉村啊？冇可能。工廠啫嘛，人哋多工廠，多工廠就多就業㗎啦。係啊，而且都唔係好低端嗰種嘅感覺。哦，你居住肯定同石岐冇得講。哦，咁啊係。即係你住廠區嘅啫嘛。即係商業方面咧，都唔係話好低端嗰啲。咁但係你工廠多嘅你就即係多崗位啊。條路都幾闊啦。好嚴峻喎，都好多順德廠。係呢度都幾近順德。旁邊就係順德㗎啦。容桂啊。好近嘅。不過同埋呢度咧，夜晚黑睇嗰啲燈咧，就好多呢啲足療啊、養生啊呢啲。係啦，好多足療嗰啲。好多。包括琴晚我哋去嗰個夜市都見到好多。可能佢哋好注重養生啊，中山小欖呢邊人係嘛？沙朵隔離係大信酒店。啱先住嗰個麗豐，洗腳好多學係好多啊！足道啊，足療啊。一個足字又唔係踢足球，酒店都幾多佢哋呢度。好大間先。而且大多數價錢都係差唔多。食飯下期有嘅。大酒樓。東南海大酒樓。有冇得飲茶嘅？梗係有嘅啲，有間大酒樓。係啦，行過諗住腸粉都食腸粉嘅都唔食啦，突然間就大酒樓冇問題。係啊，嗱，本地阿姨都喺度，係嘛3個一齊出嚟。咁就得啦，最緊要本地阿姨食咩就食咩，或者阿叔啦嚇。睇就知。同埋咧，真係好多足療啊！我哋隨隨便便樓上呢度酒樓有足療，又係足療啦，係咪？好鬼多足療啊！停車好方便。係。中山啊，真係就你即係如果翻嚟呢邊真係，冇架車唔得啊，有架車爽好多，嗰個質素提高好多倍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咧嗰啲，我唔係咁清楚喎。因為好少人行路㗎，而且冇咩公交啊，公交系統唔多啊，唔算好勁。即係佢唔係廣州嗰隻啊，嗰啲咧地鐵哇幾廿條線嗰種咧，嗰種啊可以去到好多地方。呢度咧基本上以車為主，最主要一樣嘢停車方便。停車好方便又平，1個鐘免費，2個鐘啊5蚊。咁未俾個停車錢嚟到中山咁耐，中山未俾個停車。酒店又係免費。貴哇！幾多酒店？係啊，全季新開嘅喎。其實想訂全季，不過好貴。咧咁樣3、5成群咁滿心歡喜行出嚟，梗係唔係啱按完腳啦，係飲完茶啦。我哋去飲茶。Hello， 又入咗嚟啦，超級大，2間茶樓都係。呢個咧就係路過睇見，好似幾好喎。其實琴日路過㗎啦，但係冇留意啫。係咪我哋走過去嗰個走咗去咩嘢？
係嗰度都幾好。不過咧，琴日咧就同有朋友問過，佢就話其實嗰度脆肉鯇都幾好，但係我哋又唔係太喜歡脆肉鯇嘅，因為失色不少嘅。係咁啊，飲茶就最啱我哋嘅啦。個名好喎，叫東南海。咁啊，應該會有腸粉食嘅，小點8蚊，廚點36，普洱啊5蚊，鐵觀音5蚊。都未攞嚟。鮑魚菠菜餃又有啦，魚意雜錦拼盤78，咩都齊晒。蝦餃呢啲啊，雞雜又有啦，4寶雞雜，同翻廣州嗰啲唔同咯。貝殼明珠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我估佢應該係一啲肉嘅丸啊，裏邊有啲貝類啦。排骨蒸糯米飯早餐最好啦，甚至乎佢哋呢邊好中意食栗子餃啊，又有啦。呢個菊花豆蓉甜葉子呢啲咧，食完就飽，因為我之前食過。牛肉燒餅蛋散，啲蛋散好啊。避風塘蝦餃都有嘅，甚至乎早餐你仲可以食一個炸薯條添。早餐係咪應該食飽啲咧？避風塘生煎包咁有趣啊！雙黃鹹肉粽係佢哋呢度特產嚟嘅，據說今朝都見過。多嘢食喎，嗱真係有腸粉嘅嚇，同埋楊枝甘露啊、淮山啊，呢個係。至於呢啲就小菜啦，點餐嗰啲啦，邊啊呢啲就9點鐘之後先供應咯。咁樣啱食瀨尿蝦餃喎，哇！呢個勁啊！鯪魚球呢度又有嘅，琴晚嗰啲都未食晒。豆腐西施酥，即係應該係豆腐炸過嘅，同埋哇大油條，但係佢係超點嚟嘅。要25分鐘即係即炸啦。不過送上嚟咧就係粥啦，葱頭瘦肉煎魚骨粥，勁喎！大一煲，咁鬼大煲喎嚇！仲有呢個揼埋啲葱去，有人喜歡食，有人唔喜歡食，我哋都喜歡食嘅。睇下佢多唔多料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魚骨，哦，呢個係瘦肉。我煎過冇咁腥。煎過冇咁腥。好似喺度滾緊咁嘅，魚骨下邊都幾多嘅喎。哇！晨早起身梗係食粥啦，嗰啲肉似係肉滑嚟嘅，哦唔係都係肉片。好香啊！葱咁樣，夠熱啊！個煲夠熱。個煲夠熱啊！哦，你滿心歡喜咁啊！都係煎過嘅。煎過嗰啲。係煎過好貴嘅。呢啲屋企不容易做到，都唔係嘅，做到嘅。煎過嗰啲肉一梳一梳，中山應該係鯇魚多吧？果然本地人多啊，真係。嗱呢度同琴日嗰度唔同，琴日咧時間又有啲唔係好就得翻啦嚇，10點幾，差唔多11點先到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呢度睇見咧，主要係本地人多啊。小欖人口密度都幾高，哦有嘢食，啱啱送上嚟小欖懷舊高夾角。係啊，咩漢堡包咁樣？唔知啊，第一次見。佢中間夾住嗰啲係咩嚟㗎？夾角應該係豆沙包啊。哦。豆沙角啊，角啊。因為肉嘅先，我又鹹又甜。哦，咁啊！哦，即係馬拉糕夾住一啲餡料，我咧係好唔中意食嗰啲好幼骨嘅魚，冇錯，嗰啲係鮮甜啲，唔中意就唔中意㗎啦。呢種能夠攞得去煎嘅魚咧，都唔係好幼骨㗎，我好喜歡。即係食起身咧，唔會你要攞手咁慢慢抽翻啲骨出嚟，我就唔得嘅。嚇，試下啲瘦肉，但係個瘦肉咧就冇琴晚食嗰個粥啊，係咪嗰個湯啊，嗰啲咁靚嘅。不過品質都唔差㗎嚇。佢係啲柳嚟嘅，琴晚嗰個就好靚，嗰個瘦肉片。呢啲係廚師嘅做法，嗰啲係每個廚師做法都唔係，嗰啲家常菜嘅做法，呢啲係大酒樓嘅做法。係啊，你屋企點會同佢飛好？你而家冇好少用到雪豬肉㗎啦，而家呢個年代。最後送埋嚟嘅呢個就叫做
香芋四寶雞雜，咁但係我見到好多嗰個柳嘅，嗰個蟹柳嘅，係咯，咁啊見到有芋頭嘅，唔知啊，攤凍下先嚇，食埋啲粥先。個粥啊，個粥咧佢個粥底啊唔似我哋廣州嗰啲嘅，佢就會稍微稀翻啲啲咁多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大同小異㗎啦，唔會爭好遠嘅。嗰啲魚煎過之後咧，就確實真係冇咁腥嘅，不過啲魚都唔會太腥，我覺得。再加埋少少胡椒粉已經食完，接落嚟試下呢個先。我應該喺邊邊開始夾起咧？呢個咧咁樣全部黐住晒嘅嚇，呢個要落手啦。有塊葉隔住佢嘅。其實就係豆沙果嚟嘅。哦，呢個就係豆沙果啊！細個會食過嘅啊，不過就切開咗一半咯。啲唔夾殼嘅，你如果知豆沙果嘛？哦，裏邊有豆沙，外邊咧豆沙角，嗰個皮包住佢，蒸過嘅。咁外邊個馬拉糕，我細個好中意食嗰啲豆沙果。馬拉糕就正常咧，咁都咁一嚿咁樣連埋一齊嘅。係就試埋呢個，份量都幾大嘅。咁樣嘅，佢有個腐皮包住。哦，中間仲有啲雞肉啊，我估。咁樣嘅喎，又唔似鴨腳扎咁樣個腐皮咁厚嘅，我覺得每個地方做法都唔同啦。哇，跌緊出嚟啦，係咪？芋頭好香，係蟹柳啊，嗰啲芋頭好粉，蒸到。同埋嗰啲汁咧，佢唔算太多嘅，但係都索得到入去呢個卷裏邊啦嚇。呢個閘裏邊啊，都幾實淨呢個腐皮。我想知道呢個係咩？應該係竹笙我估，因為我哋冇點啲貴價嘢啊，但係真係唔貴喎呢一餐。最貴就係呢個雞雜啦，已經係57蚊喎，全部加埋。其實食飽飽又同大家講下樓價啦。正如上一集所講啊，其實小欖呢度經濟水平都幾高。咁啊，究竟個樓價又高唔高咧？係大家睇下，在呢個區域咧，應該都已經算係市中心附近㗎啦。因為嗰啲政府部門啊，嗱，好似紅色字大家睇到啦嚇，嗰啲咧都喺呢度附近嘅。金菊花園會唔會係佢哋啲宿舍咧？5000幾蚊一方。係。咁咧50萬有88方就已經係要裝修過㗎啦，我覺得就，但係如果你買嚟租俾人就唔使咯。咁但係呢有個大問題，譬如我講而家面前睇緊呢個啫，佢係樓梯4樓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係50萬69方，貴啲喎。呢個佢冇寫係。係啊，都唔平㗎喎，唔係唔平，係好平啊，5000幾蚊。好平，好平啊！嗱，好似呢啲咁啊，7000蚊1平方米，6500嚇，70萬2個洗手間。不過樓齡就唔算太低啦，都係二手嗰啲都係咁嘅。佢梗係影佢自己屋出嚟嘅。咁你接手咗之後，仲要裝修啦，係啊。咁再嚟，如果行過啲咧，呢個就靚啦，17000蚊1平方，全部都未裝修嘅，係啊，仲要未裝修。2020年即係疫情價，呢個一定係有電梯嚟，22層，各大商圈包圍，又有公園，14000蚊一方，14000蚊一方啊嚇！呢個叫龍湖，即係龍湖集團嘅，有一個裝修好喎。呢個會唔會樣板間嚟嘅咧？唔知啊，我覺得係咯。18年，咁18年唔會係樣板間嘅喎。咁啊，繼續往江邊行嘅話咧，其實就越嚟越靚噶啦。你好似啲咁，亦都係17000蚊，你又要使到200萬咁滯啊嚇，先至可以擁有一個單位嘅。2022年
發售都唔係好多啊，冇裝修都要200萬啊！中山嘅環境係好嘅，又有產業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。如果你係200萬喺廣州百幾平方咁，我諗你都唔好諗啦嚇，裏邊除非出過啲好嚴重嘅事情咯。呢個應該算係豪宅咯喎，400幾平方米啊，傻㗎！不過都係600萬啫喎，600萬啫嘛，真係講得輕鬆好豪華㗎。而家嗰度話1000平方啊！哦，即係之前見過1000平方添。唔係啊，而家起緊啦，就係芳村嗰度咯，400到1000啊，黐線嘅。啊，佢呢個咧，呢個啊係仲有得上樓㗎，即係佢分2層嘅，5個房、3個廳、5個洗手間，睇得咁開心啊！又睇下石岐嘅樓價，石岐啊老城區嚟㗎嚇，就大概價錢，譬如近步行街咁啊11000咯，逢源商業街就係我哋琴日咧去買嗰個餅嗰度啊，嗰個杏仁餅嗰度啊，咁嗱7000咯，望江咯喎，旗江閣，哦呢啲舊嘅，佢係2手嘅，咁樣舊嘅，係都唔知幾時樓齡嘅屋咯。咁但係你呢啲買咗你就梗係要裝修同埋咁樣望到個江嘅嚇，50萬90平方米不到。咁啊仲平過呢度？係啊，或者華發廣場冇裝修。咪呢度可能係有產業。呢個12000蚊1平方米，呢個就靚啲啦。哇！你一望到，但未裝修喎，平過呢度啊！呢度差唔多，其實兩個地方差唔多啦。嗰度係居住屬性。係嗰度係老城區，呢邊咧其實即係除咗當地人以外咧，好多人喺度置業咧，都應該係嗰個即係做生意喺度，即係啲生意做大咗啦，咁梗係長期喺度係啊，打工都得啦嚇。20萬咁啊嘛。係幾十萬咁。供嘢好容易供嘅咯。咁去翻嗰個差唔多就係08年之前嘅啦。係已經係好接近。08冇錯，幾千蚊1平方，呢啲平嘅6000都有，啊貴啲咪頂籠咪1萬咯。咁你一個月買咗一方唔係08年？係啦，一個月公司可以買得到1平方米就係咁咯。飲茶咧繼續，唔係點得阿姨咁高興㗎係嘛？啊！睇啲社交媒體評論，好多都係選擇喺中山退休。特別海外啊。其實咧唔好講話香港人先，其實咧我哋廣州人咧都好中意中山退休咧，佢自己都係好中意。唔係我佛山係嘛？以前你好中意中山嘅，而家係佛山。唔係，肯定係佛山嚟嘅，係即係如果係廣州嘅啦，就即係你話揀次一級嘅。廣州以外嘅，佛山都唔平㗎，問題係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以後咧呢度咧係會有地鐵嘅，即係已經起緊㗎啦，已經有啲都已經知道個站口喺邊㗎啦，近廣州嗰邊，因為佢係經過南沙去，咁一駁通咗過嚟中山呢邊，咁就可以好方便，而且亦都有城軌，咁你去其他地方都 OK。另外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有啲地方係唔需要地鐵嘅，譬如好似中山呢度，咁大家見到我哋今次嚟講得最多嘅就係揸車。嗱，好似順德人、南海人咁，其實佢唔係好渴望有一個地鐵嘅，有咁啊，梗係最好啦，好過冇。如果停車費平啲。係啦，嗱，好似呢度咁，我哋先有講過啦，嚟到未俾個錢停車，住酒店梗係包㗎啦。琴晚黑去睇嗰個夜市，免1個鐘頭，即係唔使錢咁，我就住時間，就算唔免都係好似唔知2蚊定3蚊1個鐘，2個半1個鐘，咁啊1罐汽水嘅價錢。咁啊，同埋琴日中午食飯亦都係啦，全部唔使錢，包括之前去嗰個集市嗰度買嘢都係，佢哋都係路邊有位啊停啊擺埋佢咁就得㗎啦嘛。有冇話抄到死？係啊，順德就抄得好密嘅，我知道。佛山都係，佛山係抄好密嘅。呢度咧就除非你停正喺市政府門口咁梗唔得啦，係嘛？喺度考察邊個啊？上次咪喺哦，係，即係佢要周圍去睇下邊啲地方舒服，邊啲地方啱。就係考察，因為我成日刷到佢哋咧，有啲評論底下睇到就係都係講話中山好。跟住啲人話我已經計劃咗揾一個地方退休啦，即係翻中國。係，即係如果你翻嚟大灣區，邊度啊中國？要揀一個地方退休，咁講啦。你跟住啲香港人行就冇錯㗎啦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
跟住啲香港人行就冇錯咁啊，其實睇你有幾錢嘅。係咁啊，真係睇銀紙啦。即係如果你係銀紙夠啊100%，再爭啲咁咪再遠啲咯，清遠咯，係咪？清遠都幾好嘅，唔好以為清遠唔好嘅。琴日我哋飲茶喺我哋左手邊咧，就有兩位先生喺度飲茶。咁佢哋因為我哋唔係特登聽，但係佢哋講嘢咧都唔會話細細聲咁我哋聽到啊。佢哋講咩話？咁啊就係佢哋話佢好多朋友，同埋咧睇得出佢似係香港人嚟嘅講嘢。哦，即係佢已經講咗係香港，我嗰句我聽唔到。好多都翻到度。即係佢話好多親戚都好多朋友都係翻嚟中山退休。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喺中山嗰個生活指數比較高。即係其實就係生活質素。生活質素比較高，生活指數比較低，低先有高噶嘛。生活質素就高。係嗱，好似我哋咁樣琴日去嗰個超市，雖然唔係最旺場嘅時間啫，但係你係買得好輕鬆，佢又夠大，好多選擇。又唔會話埋單都要爭崩頭冇呢啲嘢，唔似去到山姆嗰啲咁樣排隊排到咁凄涼你唔使睇就係嗰個啊！最終埋單60幾蚊啊，70蚊有找。咁依家咧就去市場行下，要買少少嘢啦，翻屋企咁嘅。咁啊揸車過去啦嚇，咁熱唔好行啊！我對面仲有全季酒店新開嘅，我通常新開就唔住嘅。起碼半年嘅裝修咁啊，差唔多啦嚇。先頭話嗰啲步梯咪呢啲咯，咁呢度係城區嘅感覺嚟㗎啦。其實如果唔買餸咧，行下，好行幾步先啦。條路都幾乾淨啊，啲車擺得幾整齊啊，唔係亂七八糟。呢度係俾開摩托車㗎嚇，同埋路邊停車位都幾多。呢度係講緊收2蚊1個鐘，因為先頭嗰度咧免費嘅，如果唔係咧我就停呢邊㗎啦，2蚊個鐘。仲有手信添喎，澳門葡國蛋撻、永輝紅撻。你係咪想話嚟呢度？唔係想嚟呢間咯。元氣早餐只需10元，哇！裏邊嘅冷氣夠晒勁啊！隔離仲有個老地方西餐廳，咁早梗係未開工住啦。夏天梗係靜焗啲嘅，都正常嘅。啲人去晒市場啊，隔離就係一個摩天輪，呢度都有夜市㗎。呢個夜市嚟㗎？係啊，呢度都有夜市㗎，不過而家梗係唔試啦。而家冇人夜市，係啊，好多夜市㗎嗱。嗰度有旋轉木馬，我睇過社交媒體講，即係小紅書啊。4500蚊1年嘅停車，450蚊1個月。呢度仲有充電。中山咧仲有樣好喎，大家知唔知咧？就係充電位，唔知點解特別多㗎。即係如果你係揸車開部電車，你就唔需要擔心話我揾唔到充電位，唔知點辦嘅，冇嘅。一多咧就平啦。呢一個區域咧係幾後生啊，包括我哋住嗰度咧，係咪叫櫻花里啊？係啊。又係夜晚咧飲啤酒啊，卡拉 OK 啊嗰啲咁樣咯嚇。呢度咪夜市咯，不過而家唔搞啫嘛。裏邊啊，即係啲燒烤檔啊嗰啲咁啦，係嘛？哦，機動遊戲。咁熱唔機動遊戲嘅啦。對面仲有便利店添，諗唔到連呢個都有啊！哦，上邊就單間出租，呢啲就平啊，幾百蚊啊，有交易嘅。之前成日講咧話如果你去一個城市做工，譬如我之前講過，咪有個女仔喺佢老家唔記得喺邊度啦嚇，去北京做工，佢話咧有啲消費咧北京仲平過佢老家，因為佢老家冇啊嘛。咁咧，但係感覺中山呢度咧就唔會啦。我假如先啦，你一個中山人喺呢度，咁你去到廣州做工係唔會形成到一種情況，就話廣州平過中山呢種事情嘅。腸粉啊，各種啊平，因為樓價平，競爭又夠大啊，唔會得一間便利店，咁自然咧啲嘢咧亦都唔會話好貴嘅。呢度係一個夜市嚟嘅，夜晚先開嘅，隔離仲有一個體育場添，服啊嚇，幾舒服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唔行去市場啦，行路要21分鐘嘅，我哋揸車去市場，好唔好？係啊，靠自覺咯。真係。中山係好克制嘅，設置紅綠燈，佢唔會一嚟就全部報紅綠燈咪咁咯。係啊，咁唔係啦，轉彎讓直路噶嘛嚇。不過通常都唔讓。
咁同埋中山最出名就係修路咯，係啊，堪比廣州。唔係啊，佢哋個個都係咁講。而家唔覺啊。有時你唔收唔得嘅，太難啦。係。即係點講咧？咁財政都撥到落你個頭度啦，咁你唔用，咁你又係啊。唉，交翻上去咩就係咁咯，可能。係啊。唔會發到你一分一毫，嗰啲就係福利嚟㗎啦。係啊。而家算好咗啦，而家出世嘅有3500蚊。係啊，3600。啊，3600蚊啊！啊，10到3歲有3600蚊。1年啊！咁啊，差唔多啊，國家幫你每個月買罐奶粉咯，平均落嚟就係幫你出一罐，係幫你出1罐奶粉錢。冇，咁我哋廣東廣州都係嗰句，有錢就覺得係3600唔多啫，有啲。廣州都冇，只有深圳3個最發達嘅地區。咁嘅咩？廣東係冇，廣東成個廣東都冇，就係得深圳有，就係深圳嗰幾個地區啊。哦，唔係，出世有，但係幼兒園免費，就係得深圳可以免費。哦。其他地區全部都唔免費，就係深圳嗰3個地區，最發達嗰3個區。嗱，我哋睇見路面啊，都幾多停車位啊嚇。停車位多。停車位夠多，咁啊揸車咪方便咯。哦，都終於見到個巴士啦，都有嘅，去城軌站啊嗰啲都有嘅。但係你即係。咁你梗係冇廣州咁密㗎啦。廣州係密到跟住嚟咁㗎嘛。我哋又嚟到呢度啦嚇，呢度係賣水果嘅，我哋嚟過一次。哇，諗唔到而家咁繁忙，我都有啲唔認得啦。上次嚟好似唔知疫情後少少嘅，疫情嗰陣係嘛，人都唔多過嗰種咯嚇。依家就唔同啦，過馬路都要小心啲。已經有哈密瓜賣啦，同埋百香果，隔離係賣豬肉嘅。呢邊咧就叫做天光墟平價市場啊，咁啊有啱買就買咯。我就想買個西瓜嘅，榴蓮睇情況咧，又要買啲菜啦。有明碼實價幾好啊！頭早就市場買唔到餸啫，而家相信應該可以。正宗黑毛節唔係一個節日啊，正宗黑毛節瓜啊2蚊8賣到要。最中意佢就全部都係明碼實價咯。淮山又有，邊就賣菜嘅。都唔算話勁平嘅，平唔平啊？還可以啦，但係好企理咯。沙果值得意氣嘢多，打算買啲沙果翻去。沙果就同馬蹄一樣咁清熱㗎啦，筍添喎，唔知大家識唔識煮？我哋係唔識煮。而家係啱過10點啊，10點半都未夠啊。今日天氣還好，唔算太熱，即係都熱嘅。咁啊，開架摩托車入嚟啊，買餸啊。夏天啊，買瓜果居多嘅。先買啲青瓜，見到2蚊1斤，奀啲嘅，細條啲，但係咧食起身呢啲係爽脆啲嘅，所以買青瓜唔使一定買貴嘅。市場咧，佢就雖然係4個轆唔入得嚟啊，但係佢個個咧開啲電雞開摩托車咧，都係要顧前顧後先得㗎。因為我覺得呢樣咧，真係有辣有唔辣啊！哎呀，嗰啲電雞咧俾入市場咧，有啲市場係唔俾或者入唔到嘅。俾入咧，嗱你睇，咁你又要避開佢啦，係咪？呢啲仲好喎，你聽到聲啊！廣州嗰啲聲都聽唔到。啲番茄3蚊，個定青嘅，咁就買得過㗎啦。話平啲係1蚊，咁啊大家睇見啊，呢度嘅生活指數其實都唔算好昂貴，可以接受範圍咯。市集咁啊幾大，買完飲完茶就買餸。叫東區蔬果批發市場，前行咧前邊就係賣水果嘅，有西瓜我見到睇唔到幾錢，太遠啦。麒麟瓜嚟嘅，黃金梨都有嘅，水蜜桃。中山啲水果咧好多好平好靚嘅，無論呢個市場都係啊，其他市場都唔貴嘅。如果紅肉5蚊4個，平唔平啊？香蕉，中山啲香蕉都幾好食，不過琴日買咗啦，不賣嘅。呢啲做香蕉山咁啊嚇，全部都係香蕉嚟嘅。
1蚊8本地香蕉，啲2蚊，有啲10蚊4斤。咁買香蕉咧就最好買翻本地咯，因為佢不太容易運輸啊，唔同蘋果你老遠運到嚟廣東省咧冇問題噶嘛。香蕉一揼就散晒黑點噶啦，咁所以咧揀翻本地香蕉咧就冇咁多催熟劑。好遠運過嚟嗰啲咧，佢就會唔熟嘅時候就開始運噶啦。呢種係鳳眼果，一年好就一年就少嘅，8蚊1斤。而家呢度算唔算貴咧？大家幾耐未食過咧？你又記唔記得係點樣食嘅咧？蒸熟咗搣咗個皮咁就食得㗎啦，好似啲栗子咁嘅。呢啲煲湯啊，清熱，哇！呢啲清熱好喎。車前草、蒲公英清熱啊，定買啲車前草啊，翻去煲水飲清熱啊。個蒲公英啊，唔可以食得太多，2蚊。咁阿姨咧就攞咗佢啲絲火龍眼出嚟啦，石硤，特別好傾啊！佢推薦我哋買嗰啲龍眼咯，同阿姨之後對我攝影機好感興趣。餸最開心咧就係同啲菜販傾偈啊！佢話俾你聽咧點用，有咩用，點樣食先好食嘅嗰啲菜，好多都係喺度學翻嚟嘅。咁咧，琴日買嗰啲咧俾佢食咗好多，而家開始有龍眼，買多啲食啦。就係一個批發市場，有少少似西朗市場咁啦。咁啊嗰啲菜販咧就將嗰啲菜喺全國各地運到過嚟，咁然之後咧就批發嘅。咁啊有部分就攞嚟零售，感覺上咧呢度零售多啲。亦都有一種可能就話，可能係夜晚黑嘅時候咧先至就係批發咯。阿叔叔咁啊買餸啊，幾風騷嘅。啲西朗市場咧呢度會多啲水果賣嘅，6蚊半1斤。琴日我都急得痛死啦！我搭手抹吉啊呢度。都係冬瓜仔啊，1蚊半。個節瓜係咁嘅，要懂得攞。冬瓜仔要懂得攞，如果唔係咧會吉手。哦。煲湯炆嘢都好食，瓜咧就可以擺下都仲得。冬瓜啦。切開咗就唔得㗎啦，即刻今晚就要食㗎啦。最多聽日朝頭早啊，中午嘅啫。咧就係賣水果嘅啊，有啲鋪啊收咗工啦，或者轉讓，有啲咧就仲喺度做緊生意嘅，過去睇埋佢啦。你食唔食到先？嗰個果字仲係寫呢種舊嘅果字嚟嘅，生果批發市場。一睇見係西瓜，黑美人仲有2蚊，黑美人又冇銀嘅，通常都係嘛？應該係啦嚇，夠大隻啊！或者特價5蚊一個，不過特價嗰啲應該揼爛咗嘅。咧有少少似油麻地果欄咁啊，係啊，佢批發㗎嘛，咁啊喺度卸貨咯，不停喺度卸貨咯，老細。有批發亦都會有零售嘅，不過都係揼笠咗啊，貴價嗰啲咁佢就會平價出售咯。話都要18蚊1斤。市場咧又係好大㗎，水果市場之中咧，除咗廣州嗰個以外，呢個都算大咁樣，仲有香港啊。深圳嗰個咧，佢就唔係專業水果市場，只係感覺冇呢個大，即係福田嗰度嘅。加2個，係平過外邊嘅，有啲係爛咗嗰啲咯，爛咗嗰啲梗係平啲㗎啦。3個喎，好喎呢啲，但係正唔正宗？但係呢度寫得正宗應該正宗，似嘅細隻呢種。不過呢個時節唔係最靚，我哋咧主要係想睇下啲榴蓮，有啲咧就已經係熟晒啦，13蚊1斤。後邊嗰啲又半裂開嘅，如果馬來西亞人就唔食㗎啦呢啲。連哈密瓜都有。呢個唔係好啱，呢個皮太乾淨，後邊嗰個會好啲。放過疫情嗰陣係嘛？呢邊都係。啊，兩邊都係，尤其外邊疫情嗰陣，停車都冇咁方便，但係未知道今日咁咯。疫情嗰陣咧，就啲鋪頭好多都有開嘅，但係咧外邊嗰啲車啊係會比依家少得多。芒果屋企好似仲有一個賣4蚊半呢度。香蕉要咁樣掛住
先熟嘅海南芒果，4蚊半，大粒嘅，大粒嘅。芒果沙，哇，咩都有咯，水晶芒啊，豬腰芒啊，好多都有咯。好似上次就喺呢度買榴蓮嘅，呢幾檔嘅，係咪呢幾檔買啊？上次仲要買咗2個添。中秋節呢度會更旺嘅，依家冇中秋節喎，中秋節再多啲人攞貨。好鬼靚，有啲樹啊咁樣，好舒服。哦，竟然有間大教堂喺度。南係民族博物館啊！係啊，我哋喺呢度睇下。5蚊啊，個鐘停車。半小時免費。半小時內免費。哦，咁我半小時啊，記住時間。唉，真係。又嚟行博物館，小欖民族博物館，睇咩睇啊？到門口咧就有個花轎，古代嘅花轎啊，即係嗰啲新娘就咁樣喺度坐住出嫁嘅，上邊仲有啲雕刻啊，呢個我估應該係真嘅喎。中間有條木嘅抬花轎都好講究嘅，有啲咧係要4人啊、8人、2人都係有講究。如果咧抬嘅人數唔啱咧，係唔得嘅。咁啊結婚就當然係人都可以抬啦。花轎就係織布啦，織布要織啲布俾小朋友着衫噶嘛，結完婚啦。呢個織布機，老式嘅織布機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即係佢真係一下推咁樣推出嚟嘅啲布。係咁啊！呢度啊拜堂啊，新郎新娘拜堂啊，呢度有2個人嘅嚇，嗰個係假人嚟嘅。然之後有2個椰子，椰子代表咩咧？有椰有子啊嘛，有碗嗱，仲有好多嫁妝攞過嚟㗎啦。咧仲有啲呢啲應該係假嘅，唔係喎，似係真嘅喎。真都唔出奇嘅，花生係假嘅。中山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方啊！呢度寫住啊，南宋年間咁咧就開始有人喺度居住係嘛？建村有人就應該唔止南宋年間嘅。亦都好多人考取功名。小欖呢度啊，明代有吏啦、士啦、兵啦，有上書嘅喎。呢度啊講下啲飲食嘅，睇下啲咩好嘢食先。係咧就有唔同嘅美食，呢個就端午節。端午節咁啊，叫咩？糯米粽、鬆糕。嗱，糯米粽就知啊，鬆糕咧就真係唔知啦。一集咧就同大家講過啊，中秋節食乜嘢咧？呢度有寫啦，認得幾多種先？柿應該認得啦，海外可能會少啲嘅，運到去都散晒啦。花鼠芋碌柚啊，同埋嗰個菱角，好似個牛咁咯。炒田螺實有啦，月餅。咁啊，有時啊，我哋以前細個會有蕉啦，香蕉、西瓜，就係咁啦。龍眼、哈密瓜係哈密瓜後期。嚟到冬至又會食咩？食湯圓咯。呢個佢哋叫菊花水腩嘅喎，大蠔豉咩啊？菊花宴。所以尋日我哋去嗰度啊。哦。嗱，上邊嗰度寫住菊花宴，下邊咪菊花魚球啊，魚肉釀辣椒就係我哋琴日食嗰個啦。係啊。勁唔勁先？佢仲要再包一層，幾鬼好食。仲有八寶糯米飯。到今次嚟到中山咧，其實老婆最滿意就係嗰個釀辣椒，仲未食晒，今晚仲有得食。係喎，九大簋有啲咩咧？中山呢邊啊，就係食呢啲嘅。基本上九大簋咪結婚啊、生日啊、入伙啊。有炒丁、炒魷魚、炆鴨，兩款炆鴨添，仲有豬手、白切雞，咁梗係有魚啊！魚咧叫做松子魚、菠蘿酸甜排骨。甜酸嘅佢哋係寫梅菜扣肉，細個我就知㗎啦。大家認唔認到呢個九大簋？唔係寫呢個簋喎，讀音係可以讀呢個。如果你真係叫我攞支筆寫咧，我哋諗好耐都寫唔出㗎嚇。咁啊，簋係代表咩咧？古代其實就係呢個兜，就係個兜啦，係啊。
就係個兜啦。以前就攞木整嘅，嗯而家攞陶瓷。咁九大簋通常你都係好似面前啲咁，佢會有變化嘅，每個地方蝦啊或者魚啊咁樣樣咯。如果你珠海又係食蠔啊咁咯，係。哦，菊花魚球嘅手藝帶到香港啊嚇，係小欖呢度最有名嘅美食之一。係呢邊有個菊花，係炸魚球啊，冇錯冇錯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，除咗乳鴿以外，唔係你去翻我哋嗰間真係好傳統。嗯。嗰啲魚球又好食，嗰個炸辣椒又好食。嗯。轉過嚟呢邊咧就講春節啊，春節即係食齋啦。係啦，即使初一到初七定係15咧？炸油角。應該15啦，就要食齋嗱，油角嘅少好似今朝我哋食嗰個，喂羅漢齋啊、慈菇啊、年桔啊都有，不過咁大粒年桔嘅又會有嚇。之後就唔係啦。初二就要食肉㗎啦，大年初一。咁啊，仲有元宵啊、清明啊都有嘅。元宵啊，跟翻北方啲習俗會多啲喎，好似煎堆少啲，湯圓啊基本上都會㗎啦嚇。咁啊，去到清明咧就食呢啲啦。清明節啊！嗱，清明節嗰個字知唔知咩字啊？五花肉炒 X 頭，知唔知咩？橋頭啊！係啦，個橋頭係點寫？個橋頭個橋菜啊嘛，嗱呢咪橋菜咯，係清明先多嘅啫嘛。咁樣寫有個橋字，唔好讀錯啊！唔俾爆粗啊！燒豬肉。嚟2樓再睇埋呢度有咩睇，幾好喎！不過咧呢個博物館好啊，冇冷氣嘅，哇！係冇人啊嘛。呢度啊沙煲罌罉，934年第3屆甲戌小欖菊花大會。呢度係，呢度唔係，呢度講當地嗰啲商品經濟啊，酒啦，嗰度係賣布㗎啦。呢邊都係賣酒㗎啦，裏邊一個飯館嚟嘅。咁隔離仲有呢張勁啊！呢張係以前嗰啲剪頭髮嗰啲凳啊，有啲地方仲見到嘅，坐上去都幾驚下㗎。同埋仲有啲沙煲罌罉啊，以前咧就冇咁多電器嘅，不過我哋細個都係嘅，電就梗係有啦，但係咧其實冇而家咁依賴嘅。咁一個煤爐就好緊要嘅，煲水啊！你有熱水咧？以前細個邊又係用咩煲熱水啊？我又問你啦，煤氣都冇嘅，咁啊煤爐就好緊要嘅。我哋睇埋呢度，哇！不過呢度啲真人咧都好真啊嚇，離遠我以為有位女士喺裏頭添，原來不是啫。呢度講佢啲農耕啊，即係種地嗰啲咯。呢個勁啊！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啊？估下，你哋估下。呢個應該係打鐵嘅一個器具嚟嘅，嚇點用咧？我真係唔知，我見過人用啫，但係點樣用得到我都唔知。間咧都係水鄉比較多㗎，其實近順德喺順德南邊嘅，咪一樣會打魚啊，你咪點會有脆肉丸咧？然後我哋睇埋呢個。呢個應該係藥房嚟啊！嗱，藥房先生仲喺度嚟稱緊咁個樣嘅喎。你知唔知點解嗰個稱會喐啊？我考下大家。嗱，鬍鬚都會喐啊，因為上邊有把風扇。呢度係藥房嚟嘅。以前係冇西醫啊嘛，咁啊只能係靠中醫咯，執藥咯。咁啊呢度最出名嘅咧喺中山啊，就係沙溪涼茶、金和茶。你哋有冇飲過啊？24味就涼啲㗎啦，但一路往後推啦，咁啊開始咧就有西醫啦，就係呢度。哇，西醫啊有病床啦，咁後邊有啲藥啦，幫你量下血壓啊，聽下心跳咁咯。仲有餅印。嗱，咩叫餅印咧？你同你老豆個樣一模一樣，就話成個餅印。咁咧其實咧呢啲就做餅嘅，唔係淨係做月餅會用呢啲㗎。呢啲咪杏仁餅嘅咯，啊，杏仁餅就係咁啦，冇錯。中山就做杏仁餅。揼哦，咁我明呢嚿係咩用啊？哦，咪揼咯。係啊，揼實佢。係啊，揼實佢啊嘛。敲翻出嚟，或者揼翻出嚟咁咯。冇冷氣都係早啲走先啊！都幾好睇嘅，都幾生動嘅，不過就冇冷氣啊嘛。
同埋揸車嚟呢度半小時停車免費。因為畢竟遊客唔多嘛。啊，遊客唔多，遊客都走晒。灣嗰度嗰啲。幾鬼多人啊！我哋早幾日去荔灣。係又有冷氣又真係睇下咁啦。依家有冷氣個走晒，因為你遊客唔算多，喺我哋。就算外邊停車都係唔多人。去睇埋嗰個教堂。好啊，隔離仲有個教堂。喺呢個博物館隔離咧，仲有一個教堂啊，禮拜堂。不過好似唔入得去，唔入得去唔緊要㗎，我哋喺門口睇下。原址重新翻新過嘅，到啦民國落成嘅啊，民國嘅落成嘅教堂咯，禮拜堂咁啊關住門㗎啦，不能內進。咁啊，中山呢度小欖呢度都幾舒服㗎啲生活。樓價就還可以啦。北上咧呢邊啊，香港人就不算太多，你同三鄉啊嗰啲比咧，就真係爭得都幾遠嘅。或者咩南區啊嗰啲，舊啲感覺就係，但係啊舊有舊嘅味道好嘅，冇呢啲禮拜堂咯。啊或者嗰啲博物館啊、舊市場嗰啲，少啲啦，少啲啦。天氣都幾熱啦，我哋都不作停留啦，而家翻屋企啦嚇。揸車個零鐘咁就到啦，幾方便咧！大家有機會，除咗石岐啊嗰啲，肯定係會去嘅。之外咧，其實近翻小欖呢邊都係幾多嘢行㗎嚇。揸車過嚟又得，去飲下茶啊，去市場行啊，買下水果啊，都幾過癮嘅。好，下集見。中山小欖鎮。其實翻屋企1個鐘頭到嘅。呢度離廣州係70公里啊。好近嘅啫，其實就係順德隔離啫嘛。係。咁啊，翻去啦。幾多樹木啊？係啊。幾舒服㗎都。有少少似番禺。係，似番禺。番禺仲要係市橋嗰種感覺。係。又喺紅綠燈轉咗。對面有個桑拿瓦煲雞。車道新白威又喺紅綠燈轉咗，右行。我發覺中山啊，行喺路上嘅人啊，好少啊。係，都係。個個都整部電雞啊，神嘅。梗係啦。電雞都開車啦。一條路都冇人行嘅，甚少。踩單車都冇啊！方便啊嘛，但係你話好熱咩？又未至於，今日已經好熱㗎啦嚇。幾多樹？係啊，停車又方便。車路。係咯。佢裏邊村嗰啲梗係冇咁闊㗎一條路，但係外邊呢啲幾闊條路。中間仲有一個隔離綠化帶。綠化隔離帶。嗰個綠化帶仲要可以種樹嘅。同埋仲有啲屋起緊啊嗱，夠膽起就講明都有啲實力啊！佢中山唔算係亂起屋嗰啲地方嚟嘅，都唔算，唔算，一啲都唔算亂起屋啊！所以啲人呢度有個樓新樓盤發售啦，哦，去對面咁我哋而家有啲飽，15、16都係返屋企算啦，唔好食咁飽。琴晚食得太飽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斜對面排骨飯。飯正啦，排骨飯呢邊排骨好食，我覺得好食過順德添仲，各有千秋啦。比較平。係，仲要賣唔貴，琴日嗰個40蚊啫嘛，排骨飯。係啊，10蚊咋。順德都有，都係10蚊到。得唔得啊？順德。得，排骨飯喎。係嘛？係啊。可惜飽過頭。如果唔係就乾蒸排骨飯。下次啊。幾好玩嘅中山。係，中山幾好玩嘅。係要留翻啲意猶未盡先得嘅。咦？你食得晒嘅？食唔晒。邊？你話旅遊景點就話去完一次就可能厭啫，但係你食嘅去完一次你仲想去㗎。即係嗰種咧，你睇見哇喺個碟燒鵝咁啊，有一個慾望你就想出發去食。咁啊，如果你話睇風景咁啊，唉，都係睇人哋去啊。係睇人哋。睇人哋去啊！哇，叫你爬山啊，各種啊，真係睇人哋爬算啦。去咩山？嗱，仲有左邊呢度啊，小欖宮。小欖宮好出名嘅又係，你記住佢啦嚇，下次。中山嚟好易嘅，過2個星期又。閃飯。哦。真係唔捨得走，住多晚啊！聽日再嚟過啦。好近啫。係嗱，幾多住宅樓有？
廣州應該落緊雨啊！應該係啊，哦，已經到達咗另一個區域啊，係嘛？黃埔啊，黃埔啱先見到，呢度應該係第二個區嘅啦，黃埔鎮啊。哇！呢度有間四季飯店，哇，好多呢啲好多喎啊，係啊，有四季飯店，唔使去順德啊，係直接過嚟。開遠少少過嚟中山啊，啊，可以。我覺得佢呢個鎮啊，即係空置率唔高，嗯，即係嗰啲鋪啊，嗯，哪怕街鋪嗰啲都住宅，嗯，唔多高層住宅，唔多，就工廠比較多，係，即係賺錢嘅機會比較多，使錢嘅機會好少，除咗食啊，即係買樓嘅機會好少。嗯，好，咁我哋就翻廣州。翻廣州啦，早上嘅差唔多12點啦。超級大雨。我而家喺高速嚟嘅，翻廣州嘅路上，哇！喺度咩咁大？哇！完全睇唔到，完全睇唔到啊！睇住前邊部車㗎咋，衝咗入嚿黑河嗰度啦！唉，講呢啲嘢。算好彩啦！今次嚟到呢度，係啊，遮都未開過咁滯。原先以為係落大雨嘅呢兩日，點解即日翻去先落雨咯？係行咗大概15分鐘到咧，啲雨咧就越嚟越細。因為廣州冇落雨喎，真係，啊，就係順德落雨啫喎。就係順德同埋中山交界。係